3750寧德時代就今日開始可以申購㗎啦。係呢一隻抽唔抽得過啊？呢一隻睇下你係短線、中線、長線嘅部署啦。如果你用一個叫短線嚟講咧，值博率咧就係一般嘅啫。就算你係賺咧，賺都唔會超過話8%、10%呢個幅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睇翻上個禮拜五寧德時代佢收市係248.3呢個人民幣。咁但係啱啱咧而家公佈咗咧，寧德時代咧嗰個招股價嘅上限咧係263蚊。咁所以咧上市之後升幾多咧，要視乎翻個定價啦。下限接近譬如話240蚊左緊呢啲，我覺得個升幅咧都係吸引嘅。如果你話定接近呢個263或者話260蚊，我覺得咧就係贏餐茶就算㗎啦。咁啊呢一隻股份咧，暫時嚟講個國際配售咧就1.09億，國際配售之中咧有啲叫基石嘅投資者，咁嗰度咧就佔咗成7740萬嘅。咁嗰啲咧係一定有禁售期嘅，咁冇禁售期嘅咧，即係可以即刻買賣嘅咧，就只不過大約係2000幾萬股嘅啫。咁再加埋咧港股喺呢方面嘅分配，嗱暫時唔知分配咗幾多啊？佢一定係要有一個好大額嘅認購咧，咁啊港股咧先至會回撥嘅啫。否則嘅説話嚟講咧，就唔係咁多底下咧，你認咧變咗嗱搦幾百萬出嚟認咧，其實都可能得嗰2手3手嘅咋。咁所以呢一隻股份嚟講，嚴格上咧攞得到個股份一定係少嘅。咁啊賺咧，我只覺得機會係大嘅，但係嘅幅度咧係非常溫和。